生命突然腦缺口，無辜地繼續錯漏，編故事強說好成就。天知道，本來是仇是美酒，如背叛我只會發生爭鬥，但你永遠看不透，只怕道理壞路，道理所以更荒謬，不能留光陰洪流，問你哪個會不留？讓我好好掩飾，讓你好好的享受。若你敢不需索太多，一伏一半你走，面對世界各種角色，問你怎可忍受？請格鬥，一堆困獸，憑你知你夠不夠？大啲！你夠啦咩？啊！我講咗幾多次啊？喺個場嗰度啊，有咩事叫出門口啊嘛？你喺個場嗰度打交打爛晒嘢，你知唔知裝修咗幾多錢啊？幾百萬㗎嗰度。咧，你睇下兄啊，兄真係醒我啊！我叫你咩事都撳住佢啊嘛，出門口先講啊嘛。你咁中意頂，咁中意打，打而家打，打做咩唔打？笑咩啊？好好笑啊！啊，好好笑啊！仆街仔，笑啊！笑啊！上嚟都唔單聲，我留翻間 VIP 俾你啊嘛！唔使啦，班馬仔話嚟，咁我生日送啲嚟啊嘛！啊，到生日啦！生日快樂，生日快樂！啊！知啊，唔係老黃生，我點會嚟呢地方？喂，我都少翻嚟喎，我哋邊係啱呢啲環境㗎？有酒飲有女陪嘅地方先係啱我哋㗎。哎呀，唔好意思啊，坐喺度，我講笑㗎咋，自三杯，自三杯。祝你生辰快樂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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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阿女女出嚟，出嚟，係好嘢！好，大家咁高興，等我攞啲珍藏俾大家飲啊！唔好快啊！坐下先，坐下先，坐下先嚇！嚟，攞個大刀切咗佢。妹啊！頭先出邊有個僆仔搞我，咁會有事啊？呢個場啊，海哥睇噶嘛，大家自己人，冇事嘅。邊個啦？咁大膽搞你啊？係咪？出去同佢一個出去打餐飽嘅。好啊！你做咩成日係都要講打講殺嘅啫？講笑啫，呢個場自己地方咁搞嘢咩，老婆？係啦，爽，我同阿 B 哥玩下啫嘛。今次係講笑，但最弊咪次次講笑啫。點解無端端發爛渣？我同個女同大佬已經搞移民嘅啦，咁你幾時先肯搞移民嘅啫？搞啦，過幾年先啦，揾多啲錢先嘛，過到去生活都安定啲啊！你成日都咁講噶啦。真係。
無端端就發脾氣，等下去噶啦嚇，等下先。唔等都等咗咁多年啦。炸型啦，今日生日開開心心好唔好？好。你知我生日咩？我哋慶祝啦！哎呀！得㗎啦。錫錫先。耐啲，抽得啖。誒，阿喂，你有攞嚟？喂，係啊，華嫂生日，你落嚟玩下咯。啊，新兒哥嚟咗啊？唉，佢晚晚都喺度包間房 happy 噶啦，如果唔係啲細日邊有地方去喎？哇晚晚係咁啊！晚晚係咁都幾係嘢喎，條數都幾斤計喎。唉，佢揾到有咩計啦，係嘛？要計而家啲細真係同你計啦，你估我哋以前做細嘅時候啊？唉，而家冇着數啊，啲細唔會跟你㗎。咁啊係啊，而家啲細啊真係冇規冇矩，啲大咧就算啦，環境唔同。喂，早啲喎，有早嘢。操乜鬼啊？操每日有操，你估以前咁 fit 咩？唉，你啊，點同你啊？又唔飲酒又唔食煙，喂，仲好似冇溝女喎。識你咁耐，未你有女朋友，你係咪基啊？咁啊，縱壞你個女啦，買咁多咩補品啊、化妝品啊！我而家玩你個女啊嘛，我玩你啲補品啊，燕窩咩？但係真係好夜，我真係想走先。演員嚟噶嘛，識做戲咪得啦，用眼袋嚟做戲嘅咩？走去邊？走去邊啊你？啊？走去邊啊？冇畫面嘅，冇畫面嘅。你走先啦，走先啦，你早啲瞓啦，咪有黑眼圈啦。我聽日打電話去俾阿邵逸夫同佢取消個通告嘅。乜你識邵生嘅咩？走啊！係，新兒哥，我走先啦。咁我走先啦，新兒哥，拜拜。咩啊？喊！睇下，哇，幾靚啊，幾靚！頂你喊苦啊！喂，新嚟仔，新嚟哥，又溝女啊？都幾索啊條女啊！喂，嗱，我最近咧收到風，你有幾個大陸客賭得下嘅，點解唔彈俾我益下啲兄弟啊？啊，大陸客啊！哦，嗰啲幾廿萬貨仔你搞嚟做乜嘢啊？幾廿萬都好啊，攞嚟頂下租都好啊嘛。哇，係咪啊？好，一於咁話咯喎，係嘛？好嘛？哦，喂，咁好啊，唔阻你梳乎啦喂，點啊？對唔對嘢？嘿，我唔興呢科嘢嘅，你慢慢梳乎啊。走。咩大陸客？咩大陸客？TVB 個 B 啊，B 數個數啊 TVB 個 B 啊，B 數個數啊，數毛個毛啊。TVB 個 B 哇，頂唔順你兩個冷淡，兩個冷淡真係肉麻到好似濕水番梘。冤巴貴喺度啊！係啊，兩個得 B，你冇咁低 B 喎。呢啲嘢都要玩嘅喎，正所謂增值每個記憶能力至頂峰狀態。喂，你睇住你彈嘢啦，做咩啫？你黐住晒你真係啲咩人嚟啊？識佢咁耐，我話俾你聽，我從來未見過有一日佢係清醒過。佢醒你就驚，佢係挨我，佢唔挨我痕㗎。嗱，你攞隻手去拗啦！
聽啊，唔好搞我啦！喂，唔係喎，你睇兩條友日日喺度忽下咁，乜都唔知幾開心啊！咁啊係啊，好過我哋啊！日日坐喺度知唔知做乜春，跟住咁啊大佬唉！你做咩啫啊？咩人都癲。唔係喎，我覺得大佬平時對我哋幾好。好啊！覺得有位上。係咯，實好咯，行啊行先，死啊死先，企啊企兩邊咁，即係做咩啫？大錢冇我哋份揾，上位上你老母啊有啊！佢死咗，我哋上位啦。咁講嘢啊！咩唔係咁講嘢？計我話出嚟行最緊要打銀紙，有銀紙就乜都得。全中，我贊成啊嗱，最緊要有錢，但係做大佬有咩咁巴閉啫？嗱，有錢就有靚冇鏡，冇錢就冇靚冇鏡。啊，真係正所謂啊！我哋第日咧有銀紙嘅時候咧，收翻100幾廿條靚咁樣咧。 100幾條靚有鬼用咩？1萬幾千人咁先夠氣勢啊！1萬幾。哇！做咩嘢見我 ？Game over. Please draw. 喂啦 ，over 咗好耐啦。1 2 3。陳厲害，你1 2 3，brush 啦，個銀紙紙，brush， 你搞佢個銀紙，呢個銀紙我喎。你個銀紙走啊，唔好搞啊！俾2蚊嚟啊！ 喂，雄哥，喂，阿海，哇，你都咁早啊？有人嚟啊！喂，你知啦，我去邊班僆仔都要跟住，有乜計啊？嚇？係啊，唔係大佬叫住，肯定多人過年初二睇煙花啊！阿公做壽唔帶派人邊似啊嘛？啱嘅，嚟，我都打幾個掣出嚟學下嘢。好啊！誒，阿華嚟啊！喂，華。啊，又遲到啊你真係。喂，做咩咁遲啊？我想遲㗎，老婆要化妝，個女要着衫。喂，你個女啊？係啊。哇，冇見咁耐高咗咁多喎！喂，食過你個餅印添嘛咋？叫叔叔啦。叔叔。話俾叔叔聽，我食飯㗎嘛。怕醜啊，靚妹。喂，係啊，個個都嚟晒，新年咧。你幫佢唔係？嚟嗱。哇！睇死佢真係上船嚟啦！新年呢期好掂噃。呢條衰仔真係識享受。哇！喂，大佬話今晚大家聚嘅啫喎，使唔使咁多人嚟啊？切，你個拖行馬嚟啦！啊？馬？冇喎，我呢啲全部廚房雜役啊，洗地啊、洗廁所嘅啫喎，我一隻馬都冇帶嚟喎。呢期咧點啦？飯數又多，哇！有個靚女喺身邊添啊！係啊，靚女啊！呢個我條女，呢個媽咪。啊，叫各位大佬啊！叫各位大佬啊！誒，阿公隻艇嚟緊啦！喂，叫啲手足散先啦，我同你一齊上船啦。喂，你哋3個跟我上船，其他人繼續上。大佬，大佬帶埋佢上去得唔得？唔好犀利人啊！係啊，大佬。阿何阿成跟我，你同阿成跟住我得啦。其他人散。係，大佬。開船！咁多啦嘛，贏晒佢撈錢。唔使啊！老婆，凍唔凍啊？唔凍就啱啦，除件衫嚟包住。你唔係話新年，你學下人啦，對個老婆幾好。咩啊？而家我對佢唔好啊？你問下佢，我點樣對佢？我點樣對佢？佢死心塌地啊！死心塌地啊！嚟啊，嘴啖。啊，得，唔使。喂，新年，你有冇咁犀利啊？你識轉彎啊？喂，阿華哥啊，係啊，咧阿哥話咧今日浪大喎，咁啊全部一齊上賭船喎，係啊，咁你跟住我隻船得噶啦。OK。喂，上賭船喎。係，早知上賭船啊，叫班僆唔好散啊嘛，齊班把熱鬧下唔好咩？嚇，啱唔啱啊？係啦，大佬真係，哇，好彩我有帶身份證啫。嚇，要帶香港身份證嘅咩？咩啊？你唔記得帶啊？唔係啊，我帶咗個英國 passport 啊。咁一樣。你有冇帶呢個戶籍啊？有啊，翻大陸噶啦喎。冇啊，游水翻去。有冇？有定冇？有，你成日點頭嘅。哎呀，成日點頭。你話點啊點啊？你話點啊點啊？
喂，唔該，洗個面嚇，8點鐘中菜廳。好，唔該。唔使。犀利哥，喂，4間房夠唔夠？4間房，有一間有大床嘅。呢間啊，最大床呢間嚇。喂，今晚呢度點玩都得啦喂。喂，過緊關啊，老友。阿姐，嗱，呢度2間房，8點鐘中菜廳。 OK，唔該。唔該。呢邊。有咩照？大哥，8點鐘中菜廳。OK。哇！有冇咁大間房啊？你間房真係好大喎！哦，有電視機、雪有炸古時嘅呢度。哦，游水啦嚇，係喎。哇，好嘢喎！好掂喎真係。裝間喎。係喎。呢度。哇！16寸環湖浪嘅星無敵大海景啊！海豚啊！哇，好邪啊！喂，你哋翻個房先啦，夠鐘就叫我。呢件嘢嚟睇，晨早流下成劈屎咁，捉佢翻過去。哇喂，好浮喎呢度！哇嗱，我唔理啊，總之今晚我又要瞓床啊，你哋啊自己同我諗掂佢啦嚇。喂，你唔係嘛？我哋2個人嘅，我哋瞓床啦。你哋兩個掛又掛衫嗰度，閂埋對門。你哋做乜？我哋唔理你。咩唔係啊？嗱，我話過你知先嘛，你唔好話想住你同我爭啊！如果唔係打交都興奮啊！唔好打交，你不如冇得瞓㗎啦，就打交就係咪先？係啊。咁啊，鬥快跑入房，邊個去先咧就邊個瞓。好啊！跑咩啫？鎖匙喺我度。兄啊，咩啊？不如執仔先咯。喂，做咩？上甲板跑步咯。哇！你唔係啊嘛？一上船就跑步。跑少一日都周身唔舒服嘅。喂，跑還跑啊！準時8點食飯啦，大佬炸型嘅。沉氣得你。唔理得你睇嘢。唉，傻啊！得喎，就開船喎，你行得未啊？仲有少少手尾，你喺下邊等我嚟。好，咁下邊等你啊。你個女好靚啊！靚就靚啦，拍遠啲啊！夠年齡讀書未啊？未啊，出年先讀。我識嗰個聖保祿嗰個校長㗎。嗰度同一名校啊？係啊，佢個老公係我個 friend 嚟㗎。哦，係咩？你出嘅時候，我幫你搞掂佢啦。真㗎？係啊。真唔該晒你啦！如果我諗住收身嘅時候咧，我仲要排隊啊。唔使㗎啦，我會幫你搞掂佢啦。唔該晒。啊，啲小媽，你自己介紹好靚啊！哎呀，好平嘅啫，9萬零蚊咋。 9萬零蚊咩啊？啊！我個鑽石戒係你買嘅。假㗎，9萬，90蚊咋？我執包尿啊！大力啲啦！你再咁我叫你阿媽幫你鏈啊！阿公啊，阿太阿公嚟咗啦！阿公啊，嚟齊啦！係阿公牛一，我哋梗係嚟齊啦！同阿公祝壽，嚟一齊講一齊講。嗱，我啲僆啊，嚟講全條隊壽比南山。唉，乜你排好晒啊？唉，未算啊，仲有啲仲精彩嘅表演俾你睇啊！啊，要有啊！啊，嚟！啊，好嘢！隨便。哎呀！我明明叫你招呼人嘅，仲喺企喺度做咩啊？大家自己人唔使招呼啦，係咪阿哥？阿 Man 中意同啲細嘅玩，咪由佢咯，大家自己人。喂，大佬啊，趁住咁人齊，不如影張相啊！好啊！咩照？嚟啊，一齊嚟影啊！啱嘅，Man 少呢啲讀書仔，讀完鹹水翻嚟，點同我哋企埋一齊影相啊？啊，話講得啱啦，佢埋嚟坐喺度影相，邊個揸機啊？唉，影啊！
講咁多做咩啊？快啲影相啦，快啲！啊，公就講得啱啦，快啲影啊！好，嗱，1、2、3啊！1、2、3。阿公請你入去。阿公請你入去。6加油，公請你入去。死得啦你！都係咁嘅。係啊，繼續玩，繼續玩嚟。啊，財四，開唔會8啊，3點4位。我今日叫晒你入嚟咧，係有啲嘢想同你哋商量下。近排唔知點解個胃咧係有啲唔多舒服。大佬，你冇乜嘢啊嘛？我卒之走去揾個醫生去睇睇佢，作咗個全身嘅檢查，報告已經出咗啦。原來胃 cancer 嚟。喂，咁有冇睇醫生啊？喂，唔係啊！飲料啊！你有冇試過啊？睇醫生都冇用啊！飲料，喂，得唔得㗎飲料？唔係啊，聽講話食屎就得㗎添嘛。係嘛，食屎都得。《黃帝內經》都係咁樣講喎。你試過咩？唔係伍子胥啦，咁醫翻嘅啫嘛，當年嚇。你試下啊嘛。我做咩我有病醫病，冇病冇生唔好信埋啲咁嘅嘢啊！咪真係飲果汁啊！最近興啊，西醫最好靜一靜先啦，等大佬講埋先啦，睇下點。其實點樣醫作咧，我都有決定㗎啦。呢啲嘢係整定㗎啦。正所謂生死有命，我都睇得好化啦。係啊，大佬，睇開啲啊，對身體會有幫助。我咧諗住都唔理嘢㗎啦，準備大家揾個靜靜地嘅地方過埋呢下半世啦。其實你哋跟咗我都好耐啦，冇10年都有8年㗎啦。可以講咧話呢個江山，你哋幫我手打翻嚟嘅。嚴格嚟講，你哋都有份嘅。要喺你哋當中揾個話事人出嚟，似乎對你係有啲唔公平，所以我決定咧，每人俾一筆錢你哋。咁以後你哋都仲有啲好兄弟做。嗱呢度咧，一人一差嘢平均分配，你哋嘅，你認為點？你哋翻出去繼續啦，我有啲攰，我唔陪你哋玩啦。誒，大佬你放心啦嚇，我遲啲咧就揾個醫生幫你醫一醫佢啊！我識得個氣功師啦，1000蚊1級樓梯啊！我就用呢啲錢就幫你搞掂佢。你放心，你一定冇事嘅。大佬啊，咁有事 call 我喎。又有事 call 我哋嚇。喂，大佬啊，咁你唞下啦喎嚇，唔使擔心㗎，冇事㗎嚇。保重啊！財6去86。哇！乜嘢啊？嗱，臨出嚟幫手啦，唔使使啊！你哋幫我 keep 住佢，好落架嚇！收埋先，收埋先。哇，大佬咁多錢怕唔怕㗎？怕咩傻仔嚟㗎咧？我怕俾人搶嘅。錢俾人搶，全部錢係你㗎嘛？攞個袋俾你揸下。傻仔。喂，我知有幾多㗎嚇？大佬俾嘅。冇立亂袋啊！冇嘢嘅，留翻啲俾我啊！喂啊！喺廁所。我有數，各位兄弟，各位兄弟，大佬對我哋咧都算有情有義啦嚇。咁啊，我哋食埋呢餐之後咧，就雖然係各散東西，各奔前程。不過我新年仔做人咧好講義氣嘅，大家以後搭到咧，我一定俾條路你哋行。誒，飲咗。新年。好多謝你。嚇，你唔好喺度吹水啦，你肚餓，你食多啲嘢。啊，我真係，我唔係吹水㗎，我答咗你先。我知你唔係吹水啊。好，食嘢。唉。喂，各位兄弟飲啊！喂，阿華，你喺我賭台輸個400萬咧，我一路都冇出聲㗎，自己有唔通我揾人收你爛數嘅。嗱，你而家有錢啦，應該還啦噃。阿豪唔喺咁嘅環境同我講啲嘢啊！咩環境啊？你而家有錢啊嘛！喂，阿豪啊，而家食緊飯，開開心心講呢啲做咩啫？係啊，海。嗱，呢單嘢唔關你事，你唔好答啲啊。好，你講啊，還唔還？喂，
大庭廣眾，你咪咁落咗面啊？咩大庭廣眾啊？咁你爭我錢啊嘛？賭債賭還嘛而家？賭債賭還啊！你咩叫啊而家你啊？冇，你梗唔好而家咁樣嘅，嗌霎做咩啫？誒，你兩老表有咩屎忽數嘅，咪4466拆掂佢咯嚇，唔使嗌交㗎。嗱，我哋走先，你今日一定要拆掂佢啊，唔係冇時間㗎。走。佢講得啱啊！阿紅，你咪當我流啊？咁你又當我流㗎？你又當我流？你係咪黐咗線嘅啫？你有老婆仔女㗎，你唔使理我哋兩個啦，咪又閃點啫？有咩事啫？你黑紅識咗10幾20年嘅份人係咁㗎啦。以前佢就得，而家嚇鬼啊！而家我唔信佢喐手啊！你乜都唔信㗎啦，佢黐線㗎！你得把牛脾氣，你有冇諗過你有冇女啊？我唔理你哋，我如果唔係同你哋上船啊，我喐咗佢添啦。有時慢慢講啊，阿嫂擔心你都有道理嘅。你收聲啦你！我兩公婆講關你咩事啫？出去！阿偉，唔使理佢，要發脾氣嘅，冇揾得使出氣。一人少句啦，嚇到細路㗎嘛！老公啊，你唔好再同黑人鬥啦，你還翻啲錢俾佢啦，呢啲意外錢嚟㗎咋，你還翻俾佢嘅，我哋就一定不了㗎啦。老婆啊，你女人仔唔識咁多嘢㗎啦，而家唔係還錢嘅問題啊！如果就咁俾咗錢佢啊，我唔使出嚟行㗎啦，佢一明睇我眼眉，知唔知？算啦，你還點要走㗎啦？你還咗俾佢，咪可以同我哋去加拿大咯。又睇啲嘢做咩？得，我識諗㗎啦。邊嚟？啲錢擺喺你房度。睇住啲錢，唔好周圍行啊！阿寶個女瞓先啦。喂，出嚟同我講啲嘢。睇住。大佬啊！冇嘢嘅，你可能得把聲嘅啫嘛，唔使睇阿嫂同啲僆仔面前搞咁緊張啊！齊晒啦，大佬。係咁多啦。係啊，齊晒㗎啦。冇啦。冇㗎啦。梗係冇。擺晒喺度。啊！啲銀紙啊，真係花碌碌咁樣，真係好鬼死靚嘅嚇，睇到人心喐喐咁樣。不過心喐就還心喐，不過就眼看手勿動。啊！睇下好似少咁啲咁，睇下少咁啲，睇下又少咁啲。係啦，係少咁啲啊，係少咁啲。有冇攞到啊？啊！你真係當我傻啊！你條友真係，我睇人就唔叻，我睇老鼠就最叻。你成隻老鼠咁嘅樣，而家先攞出嚟有乜用啊？誒，冇整污糟嘅地方咧。新啲哥，我走先啦。驚啊！嚇，唔使驚喎，呢啲咁樣嘅人係要咁樣揼佢先得嘅喎，嚇！啲人渣嚟嘅呢啲，眼瞓啊？係啊，得。誒，你好好照顧新啲哥。走啦！喂，咪住！喂，翻返嚟，你幫我執起沓銀紙先，我條腰唔係幾掂。誒，唔該。俾你嘅。我俾我。多謝。係，走，早啲瞓啦嚇，唔好賭咁夜啊！啲銀紙係咪好靚啊？啊，花哩碌咁啊！你中意邊嚿啊？你要邊球就揀邊球 ，OK？ 嚟，試過喺啲錢上面搞嘢未？啊，
刺激嘅。廁所，你要小心。你先啦。阿紅嗰條數，我唔會咁順攤俾佢，賭債賭還。阿海，你撐唔撐我先呢喎？仲使講？打咁耐兄弟啊，我梗係撐你啦。話時話，你今晚同埋個女同我老婆上嚟喺個船嗰度同佢撐，你蝕㗎。阿華，嗱，呢張欠單咧有晒你簽名嘅，冇得賴啦。呢400萬我冇起呢釘啊，已經算係咁噶啦。講清楚，幾時還？我還條毛俾你還。講咩你啊？嗱，阿紅，嗱，今晚當俾面我，有咩數要計，翻上岸先計。你拉屎上西南海，猜拍嗱喂，啊都唔預埋我啊，真係。你兩個拍，我拍你，好啊。阿新你，嗱，唔好喺度做搞屎棍啊！哦，你揦屎上身都得啦，咩搞屎棍啊而家？咁我點啊點啦？想點啊你？還錢啦！我喺你張台度贏個大錢啊！你都冇即刻找俾我啦，咪係集數咩啊？輸打贏要啊？有冇咁着數啊？好啊，我就俾咗個機會你。嗱，我再同你賭一鋪。如果你贏嘅話，條數就算數；如果你輸嘅話，你還夠8嚿噶嘛，夠唔夠薑啊兄弟？係你咁樣講嘢㗎，華哥梗係夠薑啦。不過你真係好嘢，欠債還錢，你啊仲有一鋪賭。喂，新啲，而家拆緊啊，你唔好搭爹啦。好，我就同你賭一鋪。阿華，你想點賭？橫掂都係簡單啲，點數鬥大。好啊，你先。一粒食400萬，2粒都唔使啊！二仔啊，二仔佬，喂，是但孭埋隻眼都贏你啦！驚咩啊？色仔仲有1㗎嘛？你我都贏啊！有福之現在，人生真係好無常啊！嗱，而家無數啦。喂，無數？你傻㗎你？一粒色同你玩400萬？喂，我同你講下笑咋，啱唔啱啊？嚇，我同你講下笑咋嘛！哇，你當真㗎你？你講咩啊？喂，阿紅，大家唔係細路仔，自己人講個唔算數。喂，呢鋪我有冇同你簽合約啊？你爭我400萬，有憑有據，啱唔啱啊？而家我哋玩呢鋪有咩證據先？嗱，而家有咁多人都睇到，咁多人聽住嘅，邊個聽住啊？嚟，我講句公道説話。頭先講好咗，你唔認咧，咁就真係唔係幾啱嘅。不過你又係嘅，一粒色400萬，你個而家靚仔。你講咩啊？講嘢啊！講啊！你唔認數啊？邊位錯啊？老公啊，
佢有啲唔舒服。爸，我撐你，我乜都見到晒。走，有本事嚟我房收啊！條數我收硬㗎，你翻嚟飛得啦！咁啊走啦！咁啊走咗啦，真係啊！望咩望啫？最衰都係你啲女人啦！生咩仔生隻死狗啊！揈咩？錫晒啊！錫晒，唔好嬲，唔好嬲。鬼打鬼喎！你點睇啊？有乜點睇啫？有眼睇噶嘛！依家喐親有咩意喐咧？我哋死梗。就係咁先死啊！啊，錢就冇我哋份啊！行啊行先死啊！死先就係我哋。即係點啊？我唔明。即係橫掂都係死嘅，不如大家搏一鋪啊！讀啊，我唔怕㗎。我哋同阿嫂傾下，有咩 call 我？呀，真係個青參黃加叉燒包。哎呀，炒啊，輸咗啦！真係㗎。哦。黃加叉燒包。玲玲，唔好阻住爹哋媽咪啦，所以俾你入房。嚟。就好耐先天光，天光架船先埋岸，距離而家仲有好多個鐘頭。出嚟行咁耐，都遇過唔少風浪，從未俾人講。但係今晚好似好長。你咪成日同我講，錢可以解決嘅問題，呢啲唔係問題嘛？不如算啦。呢個男人一連老婆仔都保唔住，點算得個男人？一陣就叫 Billy 落埋錢俾阿紅，我同你翻過加拿大、香港，乜嘢都冇。玲玲啊，叔叔想去廁所啊，你等我陣好唔好？行過嚟啊，唔好行開啊！喂，阿紅，哇！你連人哋個女都滴埋翻嚟，搞到咁大鑊，你點收科你？收數係咁噶啦，我唔滴佢女翻嚟啊，個冚家產會還錢俾我咩？喂，咁佢唔還俾你咁點啊？你同人養大個女佢啊？佢唔還俾我，佢唔還俾我，要個冚家產。你唔好咁樣，人哋個靚妹咁鬼可愛，你咪放人走啦，等人哋兩個咪翻加拿大安安樂樂咁就好啦，係嘛？我放佢走，我放佢走啊！我諗佢即刻轉頭就啄我。喂，你要人冚家產啊！你懟冧人哋個女啊，人哋先至要你冚家產啊，實掠你啦！佢咁掠我，好，我就要佢今日冚家產。喂，啲勸唔聽嘅你真係，嗱我講過啦，嗱你自己點做啊？你自己諗啦嚇，揸定主意啦嚇。
我走啦。喂，新年。咩啊？我知你諗咩嘅。諗咩啊？你以為嗰黑熊玩唔起啊嘛？好，我今日就玩鋪勁嘅，你睇。唉，你真係，係嘛？走啦，走。去咗邊啊？玲玲唔知冇事添。華哥，咩事？俾大佬啊！黑熊捉咗玲玲啊！細路都唔放過。老公，唔好咁衝動啊！最緊要攞翻玲玲啊 ！Billy， 翻房落400萬俾我。哦。喂！冇事，冇搶我錢啊！大佬啊，間房電話冇人聽，會唔會出咗事？嗰度啊！喂，我喺個地方匿埋，入咗我，乜嘢都冇理。大佬啊，走啦！老公，你要應承我，你哋安全帶埋我女翻去見我。小心啲啊，大佬！嚇！自己解決，唔好教我哋屋企人。有隻腳仔跌落水，跌落水，跌落水。華哥，咁勇啊！俾翻個女我。你嗨咗啊？你白痴㗎你！單拖埋個女人。唉，傻食錯藥啊！佢食錯藥啊！哇！華哥，喂，唔好亂嚟啊！一把年紀，唔好同人打交咧。你老婆叫你唔好打交啦，阿嫂係嘛？老公，老婆，老公你走你唔好理我，你走啊！阿偉，快走啊！你做咩啊？大佬，我都唔想。佢哋俾到嘢我，呢啲使都俾唔到。對唔住，都做一次。骨仔。阿華，唉，你成世人都好似隻牛咁樣，冇用噶。你放低你嗰把嘢啦，打又唔夠人打，你放低把嘢咧，仲有少少機會。黑熊，有一算我求你，所有錢我可以唔要，我收皮，我返加拿大，但係你唔好搞我啲屋企人，都係俾條路我行好唔好？喂，仲唔喐？阿嫂，我真係唔知點樣幫你啦，我勸又勸過，咁搞唔掂嘅，咁唉，你早去加拿大你冇咯嚇。喂，你行下，我哋上去咩抽水先。咁你慢慢啦嚇。黑熊，俾翻個女我，放咗老婆。
呢隻手你嘅，證明我真係收皮，我咩都唔要，過嚟攞。唔好打！你放咗我老公，唔好打！阿麗，唔好打！阿偉，快救我老公啊！大佬不能對你咁好，你係咩人嚟？幫你唔到。你快啲救佢啦！洪哥，你收數啫，你唔使攞命㗎係嘛？乜新年請本同你講，我要嘅冚家產啊 ？OK， 算數，我份我俾埋你，當買翻我大佬條命得唔得？你嗰份不嬲都冇俾你嘅。衰人，你放我啦！俾翻我啦！講打你未夠班啊！你哋慢慢玩，我去燒嘢。正所謂啦，春宵一刻就幾百粒。哇！我成間花棚都買得起啦，點知買一個啊？真係。唔夠喎，隻船有大把等咗你嚼。喺邊度啊？我哋嚼硬佢㗎。好啊，去嚼啊，去嚼啊！而家就嚼啊！好啊。好。嚼邊個？係我解。嚼埋我啦！嚇，幾時輪到我啊？嚇？你班咁嘅仆街仔！貪兄食弟你係識，幾時輪到謝我啊？你而家叻啦，啊？個個都上晒位啦。唔係啊，大佬。唔係咩啊？我撈咩嘢唔預你哋咩？啊？我撈咩場都預你哋一份，執份工俾你哋。我哋以前跟大佬，大佬話點就點，你睇你哋而家。我話東你就話西，我叫你咩唔好做，你專做嗰樣嘢。你有冇當我係大佬啊？你一個二個以後唔好再跟我，唔好再跟我。阿嫂，我出咗事啊！幫手，幫小慧喺度等我哋。哦，拜拜。幾多字啊？4樓，快啲啦！快啲啦！快啲啦！喂，頂唔係嘛？我咁啱得咁巧。喂！點啊？喂！點樣啊？冇聲啊！
幫手啊！阿華，老公，哇哇哇哇！新年仔，諗唔到我同你一幾夾力㗎嘛！唉，我哋簡直係天衣無縫啊，注定同你一生一世啊！好兄弟啊，飲杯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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飲啦做咩？啊，定啦今次啊！哇，兩支4支棍啊！你咁嘅垃圾電話真係冇鬼用嘅，垃圾收唔到，垃圾抌咗。喂！都係垃圾嚟㗎。冇啊！大佬，一人買5個電話俾你哋。飲俾大佬。飲啊！隨時。喂，頭先你係咪打電話俾我？唔係大佬，坐低食下嘢先啦，大家咁高興，唔係咩啫？大佬，坐低。我經過呢間房門打開咗啊！你錢有冇見到啊？哎，你食住先，賴屎！啊！做咩？我間房有事啊？喂，老士，冇事啊，你啊，飲酒啊！坐低，坐低。喂，攞啲啤酒嚟，喂。飲杯。幫我帶走，你飲。邊個合雞睇咁多間房？啊！邊個合雞睇？你邊個捉到你，我就斬咗你9下碌㗎！冇啊！冇啊！雞冇啊！冇晒！邊個？有冇見到邊個過間房？我唔知啊，我一日咪見到係咁㗎。有冇揾到服務員啊？服務員有冇我間房啊？會唔會黑？使乜執音唔制？唔會黑紅一直同我一齊。唔係黑紅，梗係其他嗰啲合雞鏟啊！全部幾多人？會唔會有海嗰班呢？唔係就揾佢哋，係就揾佢。係啊，定啲先。行得。呢啲係你嘅事，唔關我事，我冇興趣拿刺上身。阿雄，你唔係咁嘛？之前我撐你，而家你唔撐我？撐我？我使你撐我？啊，唔好講邊個撐邊個啦，而家當你撐我啦，好啊？借2條靚去使啊！新呢哥，你搞得掂嘅。得啦，唔使講啦啊！我明啦，到時走。你而家咁嘅環境，帶住 Lucy 咪盞陀手掕腳，不如我幫你招呼住佢先。如果落到船嘅話，我咪交翻俾你咯。唉，食魚食剩，我都諗住揾垃圾桶倒㗎啦嚇！難得阿黑紅哥你咁抵得諗，你咪成件死魚攞去啦嚇！仲有啊，嚼大力啲啊，我中意俾人嚼㗎。細哥，仲有嘢講啊？坐低慢慢再傾啦。跪低啲又咁，喂，理佢㗎，走啦！誒，大佬飲杯，走，猜牌咧，留我猜拳，係啊，即係廁所點燈啊你？咩叫廁所點燈啊？找屎啦！找屎嚟啦！5啊！哎呀，嚟啦嘛，收！飲啊大佬！誒，食符碌啫嘛。嚟啦嗱，準備啦嗱，收！嗱，收！咦，大佬，遲鈍咗少少啊！咩話？你講咩啊？大佬，啊，收大咗咋？你話我遲鈍？唔係，大佬。你話我老啊？啊！你咪話我老啊？大佬，玩下啫，唔使咁重手啊！玩咩啊？喺啲女面前咁玩個，叫玩？大佬喂，係就打，唔係打咁點啊？我打得你點啊？嚇！我唔打得你咩？大佬，算啦。收爹你！大佬唔打得你咩嚇？大佬唔打你係咪？咩啊？嚟！喂！冚家鏟還拖，行去！喂！再搞啦，兄仔冇面俾啊！你再同我打埋你！
唔係嘛？咁快回晒堂？你當年好 fit 噶喎，大佬。喂呀！使唔使回氣啊？使唔使搶救啊？大黑熊，哇乜咁撲街啊！呢條僆追到氣咳啊！唉，啲僆又係嘅，大佬都追啊！乜呢個世界講利益嘅，知唔知啊？我同佢哋講好咗噶啦，今晚啲錢係歸佢哋，以後啲地盤係歸我，咁好嘛？好嘛？叫聲阿公啦，叫聲阿公先啦。喂，喂。咩啊，老人家？唉，死㗎！死未㗎？喂，大佬，早就傾好晒嘅，早啲單聲啦。嘿，你係傻仔嚟嘅！我早話俾你聽，唔驚你起我尾住啊！尾住唔緊要，你唔當我係大佬啊唔緊要，你冇當我白痴啊嘛，吉祥。我話俾你聽啊，你點樣殘忍咧？你唔好俾我見，你亦都唔好話俾我知啊！我啊當見唔到，你搞掂埋啲手尾咧，就攞埋你應得嘅嘢啊！我勸咗你哋㗎啦，啊！搞埋啲手尾佢咯。開翻喎嗰啲，行啦，大佬啊！大佬，大佬，大佬，係林仔，咩事咁大鑊啊？依家大佬死咗，咁點算啊？走啦，博拉咩？走啦，走啦！喂，而家大鑊啦，大佬會俾人冧埋，又唔知咩環境。唔驚得咁多噶啦，逼到埋嚟焗住砌嘅。做咩啊？咁點啊？跟住去睇下。呢兩條友仔鬼鬼祟祟，你幫唔幫佢哋納晒啲錢啊？喂，唔好理咁多啦，我哋都立喎。好啊，俾你兩個去立啊，俾佢點埋相仲好啊。殺人放火更要大，收條保路冇知啊，兄弟！兄弟，1000萬啊，好多嘢，一個人知好過兩個人知啊！
錢啊攞咗啦，你話夠唔夠啦？但係佢係一個好人，你做咩唔救佢啫？冇邊有唔救啫？我明明話佢係一個好人，係要救佢噶嘛頭先。救佢，猜乜鬼嘢？猜得嚟一跌咗落去啦！好啦，跌咗落去啦。喂，不過話時話，而家死咁多人，條船仲有好多錢喺度嘅喎，應該喎。咁我哋求財啫，嗱聲去揾啦。行啦。唉，南無阿彌陀佛啦。喂，我冇啊，你有冇啊？揾唔到啊。喂，點啊？有冇啊？揾唔到。冇啊。就假嘅。哇，係咪癲啊你？梗係癲啦。喂，冇嘢真，翻嚟揾錢，翻嚟揾錢。咁即係咩？但係小雲姐係咪有事喎？行啊！唔係喎，唔知咩料嘅噃。唔知咩料都行啦。你話㗎啦，我話你行先，行啦。喂，唔係，喂，超級市場袋嘢掟過嚟啊！得食啊！咪住。第一，閂咗道門先。第二，掟袋嘢過嚟。喂，第三，掟埋嗰2袋過嚟。喂，掉啦！佢真係得小雲㗎。喂，仲有咩講啊？啊？仲有咩講啊？掟啊！啊！你哋班馬騮都算命硬啦，唔死得都仲可以納晒啲錢啊！你究竟想點啊？冇乜想點㗎，我放咗你哋，我又驚你哋懟冧我，話想殺咗你哋，但係我又嫌麻煩，咁啊最好大家坐喺度等天光啦，傾下偈，咁咪聽朝落船，咁啊幾好啊嚇！唔好啦，你哋綁住啲鞋帶啦，大家互相。你玩嘢啊？冇鞋帶㗎。冇啊，諗掂佢啦！我哋綁住我咪到我哋危險。喂，喳喳林啦！喂，唔係啊，快啲啊，嗱啦！後生仔唔好眼厲厲，哎呀！你啲眼神射死我啊！哎呀，坐低，坐低啊！唉，有排都未天光咁玩咩好咧嚇？有冇好提議啊？玩馬拉松㗎啦！好啊！嗱，輸咗嗰個就俾其他2個刮一巴，係嘛？好唔好啊？好唔好啊？頂住上個相啊！頂住上個相啊！上唔到冇命個命啊！頂住上個相啊！上唔到冇命個命啊！命有好醜個醜啊！頂住上個相啊！上唔到冇命個命啊！命有好醜個醜啊！醜八怪個怪啊！怪胎個胎啊！胎盤個盤啊！盤尼斯林個林啊！撳咩啊撳？到你。頂住上個相啊！上唔到冇命個命啊！命有好醜個醜啊！
醜八怪個怪就怪啊！怪咩啊？喂，冚佢，冚佢，咁細，大力啲啊！大力啲啊！嚟，繼續。到你啊！哇！頂住上啊！頂住上個上啊！唔玩啦，唔玩啦！你話唔玩唔玩啊？過嚟啊！睇下邊個死啊！嚟，過嚟，過嚟。佢真係得小運，我又唔信你真真係啦！係嚟啊！唉，咁撲街嘅真係。喂，小運啊！小咩小啦？先啦！喂，小運，小運！喂，你冇亂嚟啊！嗰度有人睇住你啊！你睇住啊！你仲唔嚟救我？冇嘢。解咗先啦！點？走啊！救小雲啦！點？你嗨大咗啊？仲翻去救佢，自己未顧掂啊！我哋掟翻佢又唔通？誒，你攞翻嚟，攞翻嚟！銀紙啊，傻仔！快啊！小雲，有冇嘢啊？錢，啲錢喺邊度？啲錢喺邊度？我頭先俾佢中文。以為呢個夠喎，喂，仲有一嚿啊！有嚿？仲有冇啊？咁咯，咁就好啦。咁我哋依家點啊？冇計啦！依家等架船埋岸，自己執生啦。啱啊！匿埋先，敵不動可不動。呢哥，走。新呢哥，我一早都估到，你一定係最後嗰個入嚟嘅，我真係冇睇錯人。你又冇睇錯人，我啊失覺晒，走漏眼。飲杯，多謝。人啊成日話我中意吹水，其實啊吹得水叻都唔簡單嘅。你個腦轉少啲，下一句都唔知吹咩好。吹水叻冇用啊，最緊要係讀得書多。讀得書多咁你啊見識多啦，咁啊自然啊個腦入邊就係有斤兩咧，有材料。不過我咧就係台灣大學畢業嘅。真㗎？我讀歷史嘅。咁真係證明咗，其實讀得書多都冇用啊！最緊要就睇下你有冇天分嘅啫。神年哥，我喺你身上學好多嘢，真嘅。係飲杯。係，飲杯。多謝。阿哥成日睇你㗎，佢話咧咁多人裏邊咧，你係最 fit 㗎。佢哋話你成日吹水喎，嗰班友傻。唔係我講真嘅，我一啲都唔覺得你吹水。識講嘢冇用啊，最緊要係有運啊嘛。即係所謂時來風送滕王閣，運去雷轟戰腹碑啊！做官啊要做大，千祈咪做拉。道理啊你啱晒説話，佢講埋啦嚇。哦，你講得好有道理。我哋大把時間，我哋慢慢傾。慢慢再傾，慢慢再傾。
慢慢啦，慢慢。唉，嗰啲靚仔話要教師喎，唉，呢個民國年代咩教師？黑社會唱 K 啊嘛，教師啊，都冇計啊，咁咪要教師啊，咁咪要作啲詩俾佢啊，咁啊周圍咪抄啲啊關雲長春秋大義啊，趙子龍單槍匹馬咁啊，抄雜揾啲論文序啊咁樣啊，整兩首毛澤東啊嗰啲咁樣咪交俾佢咯，哦信到十足十啊！啊，整兩個方世玉啊，唔知咩護心鏡啊，咁啊洪熙官啊，哎呀，我話因為交抄埋成本，成街都係，哎呀，哇，咁啊作啊，咁啊當真，哎又話洪門啊，又話青幫咁樣。冇晒啦！嗰啲咁嘅嘢而家做咩啊？咩睇戲咩？傻地嘅真係，唉，有咩交啲咩手印啊？嗰啲咪走去嗰啲密宗嗰啲啊，咁啊正經講俾佢，啊咁啊似模似樣，唉揾老震，揾老震啊，全部揾老震，唉真係吹水啊真係。唉，真係吹水嚟啫，呢個真係，唉，真係有人聽你吹啊，有人聽你吹啊嘛，咁好笑啊嘛，你自己吹，你自己吹啦嘛，黃飛鴻話雞有五德，唔得，雞爪代表武，雞冠係代表文，雞胸係代表勇。雞屎忽就代表得，所以你食雞屎忽，你唔係食雞屎忽，係食得。啊！真係食得㗎你。唔得啦，唔得啦，扶佢休息。都唔使讀書啦，食雞冠咪得。生命突然無缺口，無故地繼續錯漏，邊個是強說好成就？天知道，原來是仇是美酒。大佬，多謝晒，今次我上位全靠你，死咁多人我都唔想，不過講真。生命到最燦爛嘅時候就應該結束，再拖落去就很辛苦。能留光陰洪流，問你哪個會不留？我好好掩飾掩飾，讓你好好的享受。若你敢不需索太多。一步一伴你走，面對世界各種角色，問你怎麼可忍受？請格鬥，一堆困獸，俾你知你夠不夠？繼續係報告本港新聞。之前發生嘅集體失蹤案件，失蹤者至今仍然下落不明。警方雖然繼續追查。但係相信呢一批失蹤嘅人士，當日乘遊艇出海嘅時候，可能已經遇到意外。同時有消息指出，今次所有嘅失蹤者都係有黑社會嘅背景，而且屬於同一個社團。邊個是強說好成就？天知道，原來是仇是美酒。如背叛我，只會發生爭鬥。但你永遠看不透。
唔預埋我，又話唔會抌低我嘅。你哋抌人落海嗰啲罪證喺晒呢度啊，仲有 man 嗰幾千萬都喺我呢度啊！你話唔帶我走幾笨呢？係翻到嚟啊，玩啊！你哋玩啊！我玩唔起。想到跟你擁抱這種感覺，前面同時還失落。誰人若再共抱，彷彿已失知覺。當笑着仍然未快樂，自你遠去過後，無數夜晚只得我去面對孤單的痛楚。願你可將我忘記，渡過冰天與雪地。假設能從頭地愛你，我也許會相隨至死。用這生將你忘記，再獨個飛走到遠地，如何歷盡筋疲？而那天我只能只得這身軀殼，於世上如何未快樂？自你遠去過後，無數夜晚只得我去面對孤單的痛楚。願你可將我忘記，渡過冰天與雪地。假設能從頭地愛你，我也許會相隨至死。用這生將你忘記，再獨個飛走到遠地，如何歷盡